早晨啊，大家好！三貓今日準備帶大家去深圳嘅仙湖公園。好啦，準備睇片。我哋由呢個坳下村入去，跟住路口轉右就直去到仙湖公園入口噶啦。好簡單嘅啫。仙湖公園門口呢就有兩部嘅公交巴士。一部咧就行勻整個仙湖公園，睇下你想去邊度就搭邊架啦。呢架咧10蚊就去勻整個仙湖公園噶啦。如果你需要去遠嘅地方就要搭呢架。另外一部咧就只係去宏發寺嘅啫。呢架咧就宏發寺啊，3蚊雞。妹妹，還沒有驗票，來。呢度係3蚊雞去宏發寺嘅車票。人哋咁行，我哋咪咁行咯。我都係去嗰度嘅咋。都係去嗰邊嘅啫。挨馬路啊嘛。係啊。我哋真係唔會挨馬路嗰度行。其實我哋嗰日行嗰個梧桐亭可以入到嚟呢度。行下行下咁啊，見到呢班人喺度做咩咧？原來喺度研究緊有補給品啊，有補給品。咦，原來呢邊補給得嚟係有咖啡補給㗎，係咪啦？燕磨咖啡啊！啊，睇下點樣玩啊？美式揀選所愛，掃碼咯，等攞嘢飲。個碼喺邊度啊？個碼唔見有。應該呢度啊？唔知啊。揀咗先啦，求其揀個。揀你揀啊，就有啦嘛。係啊。係咪拍卡啊？佢掃你嘅應該佢掃你嘅，唔係你掃佢嘅，正常係。選好了去支付，去邊度支付先得㗎？你一撳佢會話俾你聽，會彈出嚟嘅，正常就係。可能你揀下嗰一掃就彈出。呢個碼嗱，有個碼掃啊，嗱掃咗就會俾錢㗎啦。可以咧就係。喂，搞啫喎，美式同埋微信支付都得㗎。我美式我唔啱啊，美式。你可以唔返回咯，再返回咯，再返。有啲有冰，有啲冇冰。你睇下嗱，行山都可以有咖啡飲㗎，真係。奶茶都有啊！奶茶都有，冇睇少㗎。嗱，啲機我哋中國幾先進啊！抵過12蚊。12.9啊，大佬真係當然唔會做到咁靚嘅花俾你啦。講真句。呢啲咩啫喎？都係奶茶用品啫喎。美式嚟㗎。美式就係齋啡嚟㗎啦。唔齋啡咯。係啊，美式就係齋啡嚟㗎。10蚊咋？係咯。你去邊度泳？你落。呢個叫群匯萃，群音匯萃，講錯咗。呢度就蝴蝶啊！蝴蝶啊！入去睇啊，唔使錢嘅，入去睇啊！既然唔使錢，入去睇啊！佢好似香港呢唔係，個入場費包埋嘅應該話，唔係唔使錢，係入場費包埋。濕地公園都有，有區定嘅蝴蝶，好多蝴蝶。好靚嘅蝴蝶。呢個植物園啊，呢度就係。
我唔影植物都影個靚女啊嘛，你唔入呢係咪個都係齋睇。係咯，唔入呢都點會影到靚女啊？係咪？咁多靚女喺度，梗係入嚟影靚女啦，唔影植物都又唔影啦，你翻我哋費事嘅。哇！真係幾型仔。哦係，有非洲質嘅喎。有冇帶魚竿嚟啊？冇咯，超，唔帶魚竿嚟點釣魚啊？來捉佢啦，係。我驚佢食人魚嚟嗰啲，不過你行落去就唔見咗隻腳噶咯。呢啲咩嚟嘅啫喎？啲非洲質嚟嘅啫喎。可能啲食人魚個底度伏咗喺度喎。啲羅非嚟嘅喎。哇！啲羅非，好靚，騰雲駕霧。佢哋咧，俾啲花吸引晒。哇！真係好靚。騰雲駕霧，入咗仙境咁啊！老係啦。劉哥諗住入咗仙境啦。啊！真係靚。唔使錢嘅地方幾好。係喎。我哋去啲唔使錢嘅都仲有咁靚嘅，我哋要俾錢啦，冇咁靚添啊！咩啊？冇路行，有路行，有路咪行咯。又唔想理佢，佢話佢影，我影，大家鬥影。係，總之睇到眼花花啦，呢啲叫做上眼花花。係咯。咦，佢去咗邊啊？佢啊？呢度好大嘅呢度，點解一走錯方向唔知去咗邊嘅？大家都千祈唔係啊！一個分岔路唔知去咗邊㗎，大家都係啊，睇唔到佢去咗邊㗎，我唔知喺邊啊！佢喺邊啊？一個分岔路就唔見咗。嗱，呢個分岔路同去咗邊係咪啊？喺邊啊？哦，喺嗰度啊！咪就係話呢條分岔路唔知去邊㗎，真係。係啊，嗰度有啲分岔路行咗，我唔知去咗邊啊，真係。係啊。唔知去咗邊㗎，真係。佢算用喎，打啲網。係啊，所以話啲分岔路，屌你唔撚知佢去咗邊㗎，真係。入咗仙境咁喎。咪咯。你咧講朦朦朧啊，幾值錢呢啲地方，15蚊入場費都抵啊！何況我哋唔使錢，你老婆嚟就唔使錢啦啊！好涼爽啊！別有洞天啊！好涼快啊！打毛腿打得好過。我以為肇慶先有別有洞天啫，呢度都有個別有洞天嘅。肇慶七星岩嗰度有個別有洞天啫。嗰個高好多。啊，係咯。哇！頭先我喺後邊睇你哋咧，初都仲到見到個殼，點解唔見咗啊？點解見唔到你？我都話啦，聽到你把聲。係咯，我去咗邊啊？喂，屌，行開咗，行歪咗，唔知去邊嘅呢度咁大霧，咁大水。三條。係啊，最慘分岔路多啊嘛。我樽水都未開過。我樽水都未開。常溫得啦。常溫得啦，屌熱水100度㗎。其實常溫都咁嘅溫度㗎咋？熱㗎，暖㗎。佢哋嗰啲常溫。暖手㗎。係啊。咁常溫得啊？係咁嘅，掂住佢，掂住佢要，你掂住佢係啦，你掂幾耐佢着幾耐㗎呢啲。佢下邊係咩嚟㗎？下邊係紫外光嚟㗎，所以咪暖咯。
只可以講殺菌機啊嘛。哇！後邊咩花廿花園花園嚟嘅。唔係啊，頭先我哋，因為我哋咪上去啊，都要走噶啦呢度，咪呢度上去啊。唔係，我哋行呢啲咧就我嗰頭睇下點樣行先，行呢度一係行呢度，太多空中投彈啦，因為望清楚空中投彈安全啲。嗱，而家燒香都冇得燒啊，數碼就都係燒都唔使燒啊，掃完之後就當燒咗啦。電子煙係咯，呢啲真正嘅電子。好啦，宏發寺啦，呢度就係啊，我遮住個雲。我知啊，我睇到。有個小米線咯，要行埋呢度咁樣位啊，睇晒個字咧。睇到，不過睇唔晒係啦，而家。睇唔晒啊嘛。係啦，執個釘。睇咗嗰個字就算。呢條樓梯都臨時嘅啫喎。我諗佢係石，跟住鋪塊嘢上去，依然都係石嘅。可能係啊。即係加塊。太多人啦，可能。我哋係坑爆啊！坑爆難整啊！我哋仲哇！入邊都好多白狗啊！大王殿。入唔入去啊？你哋唔入啊？我入啊！我入走啊！冇所謂㗎，呢啲我哋都唔，我哋又唔係咩，係咯，望下啫嘛。係咯，望下啫，我哋都係知晒。哇！行下嚟到一間我哋嘅湖漾淺草咖啡店，亭台樓閣啊呢度。我就突然間見到，咦，淺草咖啡喎，我屌，原來喺呢度，仆街啊！揾餐死揾唔到啦，唔使揾㗎啲嘢，自己走出嚟。自然喺你面前，自然出嚟㗎啲嘢，咁揾得咁辛苦嘅，屌！我哋唔係行入去咩？屌佢行入去啊嘛！入邊又有得又清涼又好行，屌點解唔係喺路啊？高咗級嘅。係咪去咗？係咪去翻天上人間嗰個附近？又似又唔似咁我唔似喎又我。一條兜大個煙人。係咯。睇地圖係。係咯。屈左右啊！又似又唔似，應該就唔似。頭先已經過冰山嘅喎，而家翻咗嚟呢邊喎。呢啲地方咪一流咯。唔係咯。有地方所有陰涼嘅。諗住入嗰個公園仔有得陰添，屌原來嗰個公園仔中招。唉，哇！呢有頭到尾，仲唔係華人紙68蚊？有咪嘢食喎？68蚊嘅套餐喎。有咪嘢食喎？梗係68蚊嘅套餐咯，咪就話俾你聽。
食嗰啲嘢喎， 5選1喎，有飯喎，有叉燒有薯條喎。一杯飲品加一杯飯都600蚊。一個飯，一個小食，一個嘢飲，唔係你咁嘅份量，咁嘅價錢。呢個大把地方坐。就係廁所，不過入邊應該係都唔係好多人喎。我以為餐廳隔開入邊嗰個，呢個唔使夾㗎。呢一定係公㗎啦，呢啲點會用私家廁所啊？呢啲懵嘅啫嚇。我以為呢個屬於公園㗎嘛，使乜用私家啫？啊，連你都周圍都有得坐。唔係咯，唉，揾餐死。今日冇風啊！今日翳焗啊！今日。嚟到個藥用園區啦，跟住就見到一個雕像。雕像咧，原來呢個雕像係邊個咧？雕像原來係華佗。華佗，公元1145年至208年。哇，係好後生啫喎！你驚我又驚係嘛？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行去天上人間啦，睇下啲人間有幾多人間。係啦，我哋睇下有幾天上人間啦。個熱天咧，你唔帶咧，又好凄涼。幾特色，幾特色。佢最衰有啲舊嘢喺度。唔係。黑晒咯塊面。但影唔到啲花個。調翻轉呢邊影過去個太陽，係啦。我啱啱掹。個太陽喺呢邊，你梗係呢邊影過去噶嘛？你影住個太陽咁咪黑晒咯塊面咪。好啦，三貓今日嘅仙湖公園一天遊已經圓滿結束。有興趣嘅觀眾可以留言、點讚、訂閱我嘅頻道。希望大家滿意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